啦。哇！真係山頂上面嘅朋友啊 ，encore！ 而家真係演唱會，咦係喎，演唱會嚟嘅喎 ，encore 喎！大聲啲啦 ，encore 咗 ，encore！ 仲有請鄭師姐同麗華姐 encore！ 我睇下得唔得先？第一，音樂師傅得唔得先？冇問題。有請善師姐、麗華姐 encore。嗱 encore 我哋第一次喺粵曲演唱會裏邊聽到嘅啫，你哋都係第一次㗎啦。哇！我諗下，我真係未曾聽過粵曲演唱會有 encore 嘅。咁啊 encore 啲乜嘢咧？你自己講啦。其實咧，今日咁多蝦碌咧，真係我都真係好對唔住大家真係。呢啲唔係蝦碌，呢啲係經驗。難得大家咁俾面，咁就我哋唱。你有咪喎？我哋唱歌都識嘅。香蕉蘋果橙，是但揀。蘋果。冇士多啤梨，琴日食晒就士多啤梨。你中意蘋果嚇？好似佢咁紅啊！我哋大家一齊唱。好 ，thank you。
栽培，景先藝，人先長，如齊雙雙求文帝我。無月作新課，千秋歌盼住驸馬在令牌上，將柳音當作芙蓉章，平朝驸馬看心涼。像披上光落葡萄霜，夫子分醉無同杯共到夜台上。驸馬家墳無收藏。頂風流倜儻，呢個就軟弱溫文，真晒。有請邊一有請嘅呢個上嚟可以獻花嘅，上嚟獻花嘅可以上嚟獻花。嚇？這個自然啦，冇啦，會冇嘅，已經準備咗喺度啊，獻花。當然，這個自然。咁大家亦都唔好嚟坐住嚇，我哋遲下咧有抽獎嘅。咁啊，好多謝阿善師姐同埋麗華姐安排呢一個節目俾我哋，令到我哋咧今日有一個咁愉快嘅晚上下晝。但係輪到我獻咯喎嚇，輪到我獻，哇乜咁多嘅？多謝多謝多謝。咁啊，跟住咧，我亦都好想咧，等陣，我要你等間，有乜嘢？我要多謝我哋譚美芝，多謝 Margaret， 冇客氣，佢真係非常之幫手，同埋咧幫咗我哋好多，多謝晒 Margaret。我好多謝你俾呢個機會俾我學習，多謝晒，多謝晒。咁你有份㗎？靚唔靚啊？咁啊，仲有少少好少嘅禮物，我唔得閒包喎，所以咧就擠落個靚袋度。好靚個袋。咁咧裏邊嗰啲花球咧仲喺度，未擠。我知道你好忙㗎啦，我知你好忙㗎啦。好，多謝晒，多謝晒。希望先啦，唔好介意少少。冇客氣，我好多謝喺呢度你俾個機會俾我同你學習同埋同大家見面，多謝晒。咁今日真係好多謝大家，包容。我真係未試過咁多蝦。